淘淘細佬呢度邊度嚟㗎？嘻嘻，走啦，咁快走啦！4號碼頭去榕樹澳同索罟灣，見到嘛？一個後一個。係啦，咁啊搭咗唔夠5分鐘嘅接駁艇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南丫島 YMCA 嘅營地啦。哇！你睇下啲小朋友幾興奮！哇！呢個就係 YMCA 嘅入口啦。做咩未停啊？喂啊喂啊！好，我哋依家影張相先吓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度有少少石礦場 feel 啊！夜闌人靜。就係食薯片嘅好時間，小朋友瞓晒，大人就可以喺度食下嘢。好啦，而家第2日我哋出發去玩獨木舟啦。今日有幸同阿周冠威導演一齊去玩獨木舟。呢度就係南丫島 YMCA 營地嘅蘇心湖啊！加油啊，淘淘！我老頭，你當爬上架床咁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好勁，信心十足啊！係啦，唔緊要，嗱你隻撐住，好啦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你唔好望落嚟啊！唔會啊，我拉住咗你嘅妹妹。條繩扯住咗你，唔會跌嘅。哦，咁你一係嗱，咁你想唔想落嚟啊？落翻一步好冇？擺個靚嘅姿勢影張相先啊，係啦。好，嗱，盡量分開啲對腳。好叻㗎啦，你爭少少啫，你望下淘淘，好少咋，你去埋。哎呀，得啦，揾到隻腳位啦係嘛，淘淘。哎呀，好嘢啊，黃老頭！你叻過媽咪，加油啊！冇激到，冇激到，你掂到個頭就得㗎啦。黃老頭，右邊。好，黃老頭，係向呢邊行翻過去。係啦，叻啦，去翻條繩嘅另一邊嗰度。係啦。再過埋隻腳佢，左腳都去埋右邊，係啦，叻女。好，掂一掂個扣 ，yes。好，嗱，就企呢個位置，可唔可以扭一扭轉個身？好，望一望爸爸。all I know, what I need.
開嘅心情係特別凝重、特別疲倦。有幾疲倦？睇下先。旅程結束，再見。